咁又話説即係啦，啱啱講仁愛堂嗰段咧，其實都仲未講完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真係口水多過茶咯，即係一有呢個感受我就想源源不絕咁樣滔滔不盡咁一路係咁講落去，因為我真係好多感受咯。即係我記得我細個，即係俾一個叫做姓石係咯，個名係有個雲字嘅同學啦，就去呢個即係咩咯？大家明啦，睇翻我以前7年前嘅片，知道我發生過咩事。咁我真係有個感受嘅，我感受深刻嘅，即係俾人哋欺凌過，俾人哋去對我做嗰啲一世都唔能夠磨滅嘅嗰個痛苦事情。咁令我人生咧之後嗰個心理咧就經常唔平衡，精神上啊情緒上咧都自己唔係好 control 到自己個人係癲癲地、喪喪地、揩揩地，同人哋唔同啦。總之，咁我希望真係每一個僆仔依家都會有翻自己個身心，即係身心成長好緊要啊！其實真係，或者有冇一個樣嘢可以令到佢陶冶性情，例如音樂啊，去踢波啊，有一樣嘢俾佢專注，而唔係佢揾到自己嘅興趣，而唔係佢會覺得釘嘴環哦，或者喺度講粗口，日日喺度接人放學，亂群結黨，成班 MK 仔 MK 妹咁樣，佢覺得自己咁樣好自豪啊！即係要糾正翻佢個觀念咯，係嘛？你哋個陳黃，唉頂個肺！仁愛堂陳黃淑芳係唔係陳蘭淑芬？陳黃淑芳中學嘅校長、校董、家教會老師、訓導主任、呢個校工啊，校工唔關事。我係南馬車，好想同你哋講，希望你哋唔好去戴有色眼鏡去睇我，更加唔好去譴責你哋嘅學生，你哋每一個學生，即係我琴日嗰條片咧就係有個保安入嚟喎，拍緊片啫，唔得。即係琴日就係呢個拍緊片啫，冇嘢，放心。我拍片嘅，你入去，唔好意思，我回翻嗰邊拍片。唉，拍個片都咁差煩啫，你老闆啫。俾保安我趕走，想揾個位靜靜地拍片啊唔得，香港呢個地方真係寸金尺土，你老闆啫。咁就，唉，你老闆啫。咁就，佢講到去邊啊，大佬？咁就係咯，好想同呢個陳黃淑芳係啦，嗰啲咩老師啦啦雜雜講啦，你哋唔好去譴責，你哋又唔係一個學生。佢無論可能玩個電話又好。甚至乎講粗鬧我又好，打過嚟，甚至乎話有人想去打我又好啦。其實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都好 small potato 啫，好少嘅嘢嚟嘅，微塵嚟嘅啫。我真係希望主要係佢哋真係去學好啲，變翻乖，俾心機讀書。咁咧，即係我就欣慰咯。我覺得。佢哋壞，佢哋叛逆，佢哋唔識諗，佢哋呢刻嘅做埋一啲年少輕狂嘅事，都唔係實質係佢哋嘅錯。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依家現今呢個社會嘅錯。我點解呢度咁鬼死凍嘅？吹風機吹住，係呢個依家現今社會嘅錯，依家現今教育制度嘅錯。你哋教育制度，依個教育就係一個填鴨式教育，係嘛？考試攞高分，考 DSE 係嘛？考到幾多個5又先可以入到嗰個 Hong Kong U 啊？乜嘢都係睇成績，係啦。咁有啲讀書冇咁叻嘅喎，咁比較中下游嘅學生喎，自然咪覺得，既然我讀書都唔叻，我又真係讀唔到喎。讀書好悶喎，老師又好似即係已經認定咗讀唔到書，其實又即係等於壞學生噶咯喎。咁橫掂都係啦，我咪去學壞咯、曳咯、hea 咯、唔上堂咯、走堂咯，群埋班 MK 仔古惑仔咯，哇正啊，好玩啊，就係咁樣啫嘛。我流馬車就係正係呢個現今教育制度嘅犧牲品。如果我喺外國，如果我喺台灣，我一定，哇踩板，咁夜仲踩板，
嗰個保安姐姐走咗未？先入翻嗰個位拍片。咁就即係如果係啦，又講到邊啊頂！即係如果我溜馬車喺外國嘅話，我一定唔會咁樣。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呢個地方咧，係完全唔能夠去大展身手咯。即係我唔明白點解依家個教育制度可以咁大嘅缺陷咯？培育出好多大學生又好，培育出好多所謂讀過好多書嘅人出嚟，係啦，講句嘢都唔識嘅，口窒窒嘅，冇自己獨立思考能力嘅，係嘛？例如你哋啲老師都係啦，九唔搭八嘅喎，真係荒謬絕倫嘅喎，個個逐個收電話，又話要睇佢哋電話有冇同我咩記錄啊，又話玩我電話成，你都傻㗎！呢啲私隱嚟㗎嘛，個人私隱嚟㗎嘛，可以俾你，可以俾你，你有咩資格攞人哋手機，沒收人哋手機啊？手機人哋嘅係啦，你可以記佢缺點，但你冇可能要話要俾個手機你 check， 係嘛？正如我以前讀中學都係㗎，有人帶手機翻學校，喺上堂響啊嘛，啲訓導主任老師喂去抄書包，我 O 晒嘴咯。你警察啊，而家手伸啊，你啲老師就係識得濫權，然之後咧又用你哋嗰啲道理去灌輸學生。其實你哋嗰啲就係硬膠道理，就係教道理、白痴道理。你識咩教人啦？你哋就識教書咯，你哋唔識教人㗎。我同你哋講咩陳乜淑芳啊，同埋依家好多呢啲就係我同你講好多啲香港嗰啲老師就係垃圾。所謂嘅垃圾唔係話你冇知識啊，而係話你冇智慧啊，而係話你冇心冇黑就唔識教人啊，唔係真心想去培育一個叫做唔好話咩好人，唔好話咩偉人，而係一個有翻獨立思考能力、有啲深度係嘛、有啲個性嘅一個人。人之所以能夠成為人，係因為人有呢度，又同埋有呢度。好悲哀啊！所以仲係要講嗰個幾個女仔出校，唔得，絕對唔得。你哋唔可以咁樣做。或者我應該揾日咧，同你哋呢個校董去傾傾，希望想同你哋傾下。點樣將你哋 Band 3升做 Band 1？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夢想，我覺得可以。你哋只要俾我溜馬車入嚟讀，我 OK。我呢幾日就入嚟去遞紙申請讀中四，希望各位陳黃淑芳係啦，係陳黃淑芳，唔係陳蘭淑芬，係陳黃淑芳，唔係陳蘭淑芬，係陳黃淑芳，唔係陳蘭淑芬嘅同學支持我，為我打氣，你哋都要加油，一齊為我哋嘅人生未來奮鬥。我哋掂嘅，唔好俾人睇死。壞學生又點啊？一樣可以活出精彩嘅人生。我好快入嚟讀㗎喇，拜拜。